好啦，咁阿 Joyce 都俾個數字我啦。4啦。4不過你唔會出嚟，黐張台。1、2、3、4，一時係。幾分鐘啊 ，Jessie？ 少少啦 ，OK。我試下俾個104聽一聽先。係咁上下啦。咩話唔使跟得好足嘅，真係大約。OK。睇下 Joyce 都係快咗少少，因為第一次。1 2 1 2 3 4。非常之好㗎，即係第一次就去做呢樣嘢係啦。咁但係我都俾少少意見你啦 ，OK。咁如果頭先第一個 B 其實 OK 嘅 B 即係佢唔同嘅嘢。咁 B 嘅話咧，我諗如果你就咁淨係落個 flam 咧，因為你唔夠 accent 個 free four 俾佢聽到。我諗落個 crash 或者加個 high hat 我諗會好啲，即係加埋個 high hat 係啦，即係close 上先 ，OK， 加埋個 high hat。唔該。即係。落 crash 八步八。咁你第一個 feel 咧係 1 2 3 and 4，係啦，呢個咧 OK 嘅。咁但係因為咧我哋要係個 accent 呢個 free four 唔夠明顯啊，除非真係要好勁嘅 flam 啦。咁頭先你又唔係好勁嘅 flam，你個 bass drum 差唔多唔大聲過個 flam。咁我建議用個 crash 去做可能會好啲。即係右手落 crash，左手落 snare。試下好嘛？我當你用呢一個啊 ，OK， 都係淨係個 B 得唔得？同埋個 A， 咁而個 B 嗰個 action 就用頭先你嗰個啦，你似係諗嗰個。因為頭先咧你打咧，全部都有諗到 free four， 但係呢個就唔係好覺得你諗緊 free four， 你諗緊 3 and 4 and 嗰個 free four 得唔得 ？OK， 好得唔得 ？B 一次 B， 跟住係 A 就數啦。OK， 試下玩翻快少少，今次快少少。OK， 叫呢個情況點先啦？你可以 lock 咗先。嗰次又試唔到嗰啲啦 ，OK， 但係都 OK，Jessie 幾好。好，跟住就啦，我哋咁啊，不如 Simon 唔使啦，我哋唔使數啦，上面有譜㗎啦。
呢首歌係 rock 嘅，咁啊係一樣嘢你留意下啫，數啊比上次好多啊，打都好好啦個手咧，即係冇咁浮得咁緊要啦。唯獨是一樣嘢就係唔記得咗倒咗轉啦，得唔得？即係 B 嗰度。係啊 A B B 啊嘛，你變咗 A B A 嗰啲，你打咗一次就已經入 solo 喎，係嘛？所以係會幾易混亂㗎，即係你一打完你就知㗎啦，即係可能自己打就冇問題，跟住入埋其他人一齊去做就會有啲問題出現，得唔得？整體都幾好。最尾都係啦，如果 Fermata roll 長啲個叉先至落 tom 喎，如果係咁就會幾好，得唔得？應該都唔錯。咁下一次可以再翻去讀多啲啦。頭先你就淨係喺個 fill in 喺 free for fill 啫。咁我講過啦，你係可以試下喺做一個 bar 做啲 set up 去 fill，得唔得？OK。咁同埋都冇乜大問題啦。OK。係啦，頭先你喺 B 咧就加咗啲 bass drum 喺 N 間唔中，我唔知你知唔知啦，即係間唔中踩咗。4個 bar。係啦，間唔中啊，就 OK 一下就 OK，就唔好太多。即係頭先講下都可以啦，夠啦。如果再多啲就變咗成個 beat 就轉變咗，得唔得 ？OK。如果真係要加多啲咧，就喺 solo 度加啦，盡量都唔好碌得咁亂嘅 A B， 因為 melody 咯 A B 係，盡量都唔好碌咁多。你直頭可能你 A 你變都仲可以，即係頭先開始一下就 OK 啦，再多就好第二樣嘢出嚟啦。OK， 好，好啦，到阿 Penny 先啦，係嘛？阿何太自己最尾㗎係嘛？係啊。呢個啦，聽多啲嘛。聽下先。有譜啦，得唔錯嚟做。OK， 換左手咁啊OK 啊，即係你肯去試嗰啲 feeling 幾好。咁我個聲音好勁喎，得唔得？咁啊，食咗飯咪先上講今次唔食咗飯。咁啊，但係有一樣嘢我就唔想用左手落 clap，冇乜必要，都即係盡，因為會冇咁準嘅。OK，係呢樣嘢啫。咁其他都 OK 啦。咁亦都係啦，今次做完你翻去 design 下一次我哋再做咧就會清楚好多，得唔得？記得下一次做啲乜嘢嘅嘢，如果下一次。拍子機得唔得？拍子機，仲有咧，跟住第二次就可能會做多啲嘢嘅咯，得唔得 ？OK， 可以啦。OK， 嗱講多次，下一次做咧，我哋係用拍子機，就唔使點 fill in 住嘅嚇。OK， 即係頭先你嗰啲就可以收埋先嚇，收埋冇俾人知道，得唔得？第二次個 B section 先至 feel 多啲，得唔得？下次即係講多次，我哋有3個，今日就玩一次啦，每人嚇。OK， 大家試咗，咁翻去下一次做咧，就第一次用拍子機啦，咁當然少少都 OK 啦，但係唔好太多住。最尾嗰次 B 咧，我哋先至 show off 得唔得？有問題。咁啊最尾一次就唔使拍子機㗎啦。OK， 可以嘛 ？OK， 好啦，咁我哋落堂咯喎。sorry， 仲有你話想等啊嘛？睇下啲先，睇多個字先，講笑啫。講下先。
加油啊！今日個個都幾好，係嘛？點解聲音實淨咗好多 ？OK， 應該唔好。你應該唔好啊？點解咧？但係咧，有啲冇食飯喎，你今日食飯喎係嘛？未啊？係啊，食翻飯先，食飽啲啊，得唔得？我個人都大力過你喎，今日嚇最高係你喎，最大隻你喎，呢度得唔得？係啊，得唔得？睇你自己，真係得唔得？真係咯嚇嗰啲啊。OK， 同埋最尾唔好做 3 and 4 and 喎，你咪唔啱嗰個 action 咯。3 4嘛，係嘛？你可以探巴，但係唔可以淨係打 stay 下 snare 咯，咁咪 block 唔到佢哋喎。最尾嗰下都有㗎嘛，係嘛？你可以探巴都 OK， 得唔得 ？OK， 可以嘛？咁咪慢慢個 tempo 發翻少少，咪大力啲咯，真係好似冇乜力咁，冇乜信心咁。下次你先咯，好嘛？好啊，你同佢講㗎，得唔得？我覺得 OK， 咁啊，因為時間啱啱夠晒啦，我哋玩唔到一次啦，咁啊下一次咧有時間再做，咁啊希望下一次你哋會可以做得幾好。咁我哋都俾掌聲阿 Kelvin， 我哋 bass 嘅 Kelvin， 同埋吉他嘅 Ken， 好，咁我哋下個月再繼續嚇，加油！